呢個係乜嘢嚟㗎？咪仲有鋼盔。呢個係乜嘢啊？出戰準備戰鬥盔甲。準備聽日打仗喎。我就話點解咧 GPS show 咧佢係點解揸到咁慢，揸到咁快咧？原來呢架車，哎呀，原來呢架車咧可以轉呢個 English 同埋metric， 睇住啦，哇，係咪好開心咧？一陣唔準。咁而家應該你想睇咩啊？K 佬 K 佬啊嘛。呢度咧鬼哭神號咧，就係個山腳有架火車行過雪山。呢度咧就係 Blackcomb Whistler 啦。跟住我哋腳底咧就係一個 frozen 咗嘅 lake 啦。我哋 demo 一下，掉嚿石。唔好抌咁遠，我要呢度。喂，仲有幾遠㗎？我哋到未㗎？有冇美國 Boston 咁遠㗎？有冇日本咁遠㗎？有冇日本咁遠㗎？有冇上面咁遠㗎？有冇下面咁遠㗎？哇！大個山，架火車過咗去，嗱掉落地啊！呢啲好 ice。Utah style ice。咚咚，係空一聲。This is it, man。呢一嚿係 Blackcomb， 右手邊喺呢啲樹後邊嘅咧，係遠到咧嗰個就係 Whistler， 基本上係大到呢度基本上咧係大到咧，我哋揸車咧係啲人滑過我哋個頭頂啊啲橋。呢度係邊度啊？6 and 7咯。基本上咧，我哋嚟呢度咧，淨係呢度其中一個 point 咧，已經大過 Mountain High 啊！呢度嚇？邊靚啲個太陽？我哋係啊，我哋啱啱獻出咗我哋嘅處女 T-back 呢條友仆咗，爭啲仆我哋。We are at the top of the mountain。不過咧，嗰度咧咁樣 height 就係呢個 peak 咧。嗰度就有得玩 vertical drop 啦，不過我哋玩完呢個 T-back 之後咧，攰到 PK， 所以咧就決定喺呢度落雪啦。呢度嘅 altitude 係7600尺，呢度有落，係佢都落唔到噶咯。一係 vertical drop， 呢個位咧係蝸牛啊！呢啲咁嘅 catwalk 都行到咁慢嘅你喂呢啲咁嘅 catwalk 你都行到咁慢嘅？哇！相機嚟嘅呢個，我哋究竟到底未呢？點解仲未到嘅？基本上呢。落咗，以為頭先落到2600尺係底，之後跟住仲有得落嘅咯。真正嘅底喺嗰度。係。錯。點解冇 terrain park 嘅？啲 terrain park 喺晒邊？你揾到我話你叻咯，個山唔底。Super Night Pike， 咦？咪即係頭先嗰條？係啊。哇！好羨慕啊！哇！呢度又有一個，呢啲濕碎啊！呢啲哎呀 ，Big Air 啊！繼唔繼續啊？繼續啊！佢繼續嚟啊！咦冇嘅？哇！衝到咁行都唔係？哇！哎呀，呢仲唔係？哇！繼續！哇！幾連貫啊人哋！
呢個冇轉嘅呢個。Here comes 偉叔啊！上棺材，未上到個棺材咧，已經碌咗喺度啦，唔使影啊啫。嗱，second attempt啊！超歐位啦，嗱呢個就歐位啦，跌咗落去，塞住晒成村人。跟住咧，佢就好慘咁樣，好魚咁樣地爬咗出嚟。哇！跟住呢度有一個 big air， 哇！完全係魚到爆啊！魚到爆啊！Here comes 偉叔 again。你咁慢，你點可能上到去呢？鄭文聲啊，又得喎，死啦，停咗啦！真係正啊！佢哋咧閂門啊 ！We got free coffee， 賣剩蔗。The pool is heated, and that's where we are going next。哎呀，好痛苦啊！哎呀！哇，好多人喎！好浪漫啊！咩話？咁加拿大係有靚女嘛？喂 ，anyway， 佢頭先嗰個 special 係幾多錢話 ？Rib eye 19.9加紙85折，跟住仲有咩大 scallop 嘅 pasta 12.99。嗰個真係超值啊！跟住 start with a cocktail. Okay. I would try a bloody Caesar. Sure. I kept this one. Okay.